啊，試下我哋本地糖室啦，人流嘅。爺爺幫你湊仔，搞到我狗毛都白晒。你本身係黃中大白嘅古古惑惑噶啦，你睇下佛運下邊呢個，個都話我老咗啊。老啲咪好咯，你阿屎啊就係中意老。應該唔係怕啫。唉，叫埋佢老母過嚟食飯問清楚係啦。喂，得唔得閒啊？過嚟食飯啦。唔得閒啊！點解？屌，上次都死人臭屁醋食到我嘔啊！過嚟啊，帶你食其他嘢啊，過嚟啊！信唔信得過噶？嚟啊，唉，俾定位嚟啊咁啊！这时候离远就听到阿四的声音了。喂，叫你過嚟食飯，空手嘅咋？自己人使乜同我客氣啊？鞋都帶一梳啊，帶一碌喎。唉，坐下先啦。吓，仲有？我咁大方拎住啊！哎呀，耍手兼名頭咁都唔想招呼我走啊就飽。係啊，帶阿屎周圍參觀下。那些呢間房平時我瞓嘅。哇，你瞓間房都幾大喎？咩啊？你平時瞓陽台啫喎，花。唉，我最憎啲講大話啲個人，差啲以為可以笑瞓到天年啦。又話去食飯，你話請我去食咩特色嘢？去邊度食飯？我買餸啦，屋企煮嚟啦。買咩餸啊？係啊，呢煲咩嚟㗎？粥噶嘛。咪唔係神秘啊，睇下。係粥噶嘛。哦，粥啊得。屌你啊！乜咁 Q 大個博主唔捨得買台抽油煙機啊？你盲嘅？嗱，呢部咪係咯。嗱，露兩手你睇下。嗱，一打開個腦，兩下就自動開機噶啦。呢個飲咩又幾好喎？係美的全引 T9，你睇下吸力又大，睇煙吸到。嗱，佢兩邊仲有一道隱形嘅封膜，將啲油煙啊鎖晒封膜入邊。咪顧住講啦，煮好未？死出去先啦，唔好偷師啊嚇！開飯啦，開飯啦！咩嚟㗎？雞啊，啫雞！哇，呢個邊個間先？等等先，做咩啫？做一層綠色㗎？你食住先。我唔要啊！食啦，個盤都係客啊！係咯，你試頭先啦。我攞埋下個菜俾你先嚇。還有啊？有，屌今晚唔知幾豐盛。來了，下一道菜。啊，清蒸大堂室啊，土堂室好靚啊！哎呀，哇！呢個須，哇！你老味睇到我生理不適喎。夾嚿食下先啦。做冇啲咩正經嘢食啊？有冇一啲普通人食㗎？呢啲太田雞粥啱唔啱？可以，粥可以。你頭先個粥你應該 OK 嘅。嗱，唔好食咁齋啊！俾隻田雞你啊！哎呀，這個好惡心啊！你仆街，你叫甲方俾翻一半廣告費喎。今天最後一道菜。食埋佢先啦。咩啊？今日都唔記得買青菜，諗住咩嚟㗎？你帶嚟嗰啲椒啊！攞嚟炒。走，俾翻梳蕉我啊！屌，椒仲要攞嘅咩？屌你俾 Q 翻梳蕉我添啊！你走啦，快啲拉翻入去！屌你俾你煮屎俾我哋食。個個唔識食，唉，放我一啖心機。你想食係咪？唉，俾你試下。食啦，冇嘢嘅，我都咁食啫。嗱，你唔好推過嚟啊！行啊！仆街啊！你唔食咗佢就死啦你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我唔想死住。